都突然間醒起一樣嘢，講起前世今生，我想問一樣嘢嗱，閃貓咧其實係都係玻璃師嚟㗎啦，佢都會做寵物骨灰嘅玻璃，係啦。我想知如果寵物骨灰，可唔可以 feel 到或者睇到佢啲前世今生？我冇特登去挑戰呢個範疇。講翻少少就係點解我會將寵物甚至乎人嘅骨灰擺落玻璃去做一啲飾品呢個 project，因為我咁啱點得全部都點得 sample 嗱，台面上面除咗某一啲我一陣間再講啦，其實大部分都係雞翼啦或者豬扒骨嘅 sample， 所以唔使擔心。但係唔好真係問我，咁呢個豬扒仔嘅以前係咩？咁我答你唔到，咁呢啲我答你唔到啊。咁但係點解會有呢個 project 咧？就係本身我就真係咁啱嗰個時間，我係先讀咗傳心先嘅。傳心之後我就開咗玻璃嘅 studio。真係有一日，我覺得點解唔可以將呢兩樣嘢擺埋一齊？呢兩樣嘢都我中意嘅嘢，都係我好想做嘅嘢。然而我好想將呢一樣嘢話到俾人聽，而幫到人。咁我就走去問我先師，我就同佢講，其實我而家學緊嘅傳心都係一種能量嘅嘢啦。咁可唔可以將呢個能量，甚至乎將一個信念轉移咗，由一個無形變有形？我話我有個 idea，想將佢擺落一個實體度，因為走咗嘅嘢就冇啦。我哋 feel 到 energy 就可以幫人 feel 到啫。離世嘅走嚟問離世嗰個寵物而家去咗邊度，我哋都可以答到你。但係問題就係你在生嘅人，我話俾你聽，有即係鬼眼話佢喺你隔離，咁你都唔知㗎，咁點算咧？咁唯有就係將嗰一樣咁無形嘅嘢，就將佢擺咗喺手上邊。咁呢個都係在生嘅人嘅一個寄託啦。以前乜嘢都冇，咁你剪啲頭髮、剪啲指甲入落個樽仔度，係咪？咁跟住再後期啲又做到鑽石啦。咁其實喺外國一向都有將人或者寵物嘅灰擺落玻璃，做得靚唔靚係一件事，但係一路都有 artist 嘗試去做緊，但係只係衝破唔到點樣將嗰個實體嘅骨灰可以留咗喺裏面，又變成一個好有美感嘅擺件。咁所以我就覺得啊，都不如試下啦，我哋一路整啦。咁喺整嘅時候都認知好多嘢。咁到真係連個pattern 即係嗰個叫做咩啊？我唔記得咗個中文咩咧。總之係一個總之註冊咗啦，我哋係英文叫 patent 啦，我唔記得中文叫咩突然間。喺香港註冊咗。係啦，咁跟住咧我哋即係又再多咗做啊！即係我同另外一個 artist 各自都做唔同款嘅關於骨灰嘅玻璃擺件。整嘅時候咧，我哋真係 feel 到有唔同嘅喎，即係啲寵物奀皮啦。Uncle Auntie 好猛整啦，當然我哋唔會收到一個好清晰嘅 message，阿女同阿仔就搶我家產，冇呢啲，但係你會感受得到佢以前係冇奀皮啲啦，因為一路做嘅時候，你會睇到嗰啲灰喺個玻璃入邊嗰個流動嗰個感覺，同往常做開嘅唔同，咁尤其是我哋感受會明顯啲嘅，咁。就會有陣時會多口，即係當係攞個 spec 去問下嚟嗰啲寵主或者係屋企人，佢係咪特別曳啲㗎？佢好祥和喎，佢直情係咪好聽話？聽到係你講乜佢都去跟㗎啦咁樣，係 feel 到脾性，真係 feel 到脾性嘅，即係等於頭先燕子你拎上手，你可能都 feel 到。好活潑啊，或者係比較乖乖地溫順啊。即係你就係攞上手嗰個能量咧。我哋係喺製作個過程裏邊，無論係由能量感覺到也好，由眼望到嗰個骨灰個分佈也好，都會 feel 到嘅。我哋甚至乎有陣時真係覺得佢好似有啲穩穩陣陣嘅時候咧，我哋係做上去唔上手嘅，或者會 feel 到嗰日唔好整啦，又甚至乎係要傾偈啦。即係之後先再試後去做調整，或者係睇下點樣可以大家配合。嗰一刻我哋會停啦，我哋直頭今日唔順手啊，休息。咁跟住我哋就會問阿 B 仔你做咩事啊？點解咁啊？即係當傾閒偈咁樣。咁然之後就
冇乜嘢嘅。咁當然我哋嗰一刻唔會特登要收啲咩 message， 純粹係即係將自己嘅感受講咗出嚟先。咁其實人哋想咁樣，你即係睇下過兩日點啦咁樣。咁我哋就可能過兩日感覺順手，覺得嗰個又或者叫靈感到啦，咁我哋就會再重新拎起做。因為你一整你係要一氣呵成，你冇得做到一半，我唔中意我抌咗佢，你唔會抌咗先人或者係寵物嘅骨灰噶嘛。係啊。同埋你攞幾多你就要用晒啊嘛。即係所有嘢都要擺翻喺嗰件飾品入邊。咁所以所有嘢喺計算上面啊，同埋你嗰個心情上面，你一定要 ready 嘅。呢啲嘢冇得話做到中間攤一攤，然之後再翻嚟。我哋唔可以咁樣咯，你係要一氣呵成嘅，成件事成個流暢度你都要由頭到尾。咁所以有陣時真係會 feel 到覺得唔順暢，就會停手，或者係唔會開啊。一拎上去就覺得今日都唔整啦，冇原因嘅喎，唔知點解會有個感覺嘅喎，有啲。我自己就諗起占星嚟嘅，因為占星我有擇日嘅嘛，其實係根據月相啊，或者個月亮同啲其他同啲星體咧有咩相位㗎嘛，可能咁啱嗰一日唔夾咗，都可能係。好似我哋做儀式咁樣喎，有啲日子係唔適合係做任何嘅儀式㗎。有啲人，有啲日子，係啦，即係例如話我想做一個儀式係真係比較需要到月亮嘅力量嘅，咁我就可能會揀啲月空望嘅日子做啦。咁如果要月亮反而而家月空望，就唔好揀，係啦。咁但係嗰啲咩人哋又話咩月食嘅時候唔知做啲乜嘢啊，日食嘅時候做啲咩，即係有嘅。嗰啲係嗰啲咩黑魔法咁嗰啲啊？其實冇特別分黑同白嘅，睇下係用喺即係魔法啦咁樣。係啦，睇下你係用喺邊一範嘅啫，主要都係，即係你用得好嘅，咪啲人好中意會叫做白魔法咁樣，或者係用喺陷害人啊、詛咒方面啊，就係黑白咁。係啦，呢個係比較人為嘅定義嚟。但係其實魔法係咪有一個時限㗎？時限嘅意思係咩？即係好似有個 expiry day 有效幾耐？係啊，即係嗱，我而家用咗呢個魔法 last 到幾耐？係啦，咁其實佢個能量咧，佢會慢慢淡嘅咁一個月啦，或者3個月啦，係有嘅。正常係有，因為講真，人都有生老病死，會慢慢成長啦，或者會有啲嘢慢慢消散啊，可能到咁上下都開始攰啦，冇咁多力啦咁樣。其實魔法都一樣係有呢一個起承轉合。咁但係就可以繼續添加上去，可以嘅，可以添加落去，但係就唔會話我可能我而家做咗一樣嘢，佢永遠都有效就唔會嘅，係啦，點樣都會有少少嘅流失。你頭先現時你頭先玩過呢個咩點講呢個寵物嗰個玻璃啦，你頭先係用個靈擺去試佢啦，我頭先聽你講有其他特別嘢。我啱啱嘗試過，因為通常咧，如果用靈擺咧，比較多人佢哋會用嘅方式係即係睇佢係順時針或者係逆時針咁樣轉啦。咁但係咧，我通常我自己用靈擺咧，我可能會係睇埋佢轉嘅速度啦，係一開始就轉得好快，定係慢慢轉成一個嘅形狀，同埋佢嗰個走向，因為有些少佢未必真係轉圓形咁樣轉，有時佢可能會係直線咁樣轉、打斜咁轉，或者係花形咁樣亂咁轉都有。係啦，咁我啱啱都嘗試過，或者而家做一次。係。係啊，我自己都要定一定嘅時候。頭先你話過係，唔好意思啊，做先。即係類似而家咁樣，其實你見到佢唔係話一開始就喐得好緊，佢係慢慢咁樣循序漸進咁樣，個幅度越嚟越大。而家我見到都好似唔係打轉定我呢個角度啊。佢真係冇打轉，佢係純粹呈直線。上下直線。即係你頭先都有咁講過。同埋佢而家越快越個波幅大喎。係啦，咁其實就可以睇得到係，因為佢嗰個能量佢轉身上嚟，佢都即係都需要一個傳輸位，需要個時間啦咁樣。咁而佢咁樣打直咗咁樣去喐嘅話咧，通常我就會，如果係講一個性格啦，就係一個比較直衝啦、直爽啦，唔係咁圓潤啦，我哋所講唔係咁圓滑嘅一種性格嚟嘅，而且係幾有活力嘅。有活力。係啦。好，睇下停翻先啦。就會用呢一個嚟到去做一個判斷嘅基準咯。咁當然都有好多唔同嘅嘢可以咁樣測量啦。係啦。係咪開估啊？係咯。哇！好驚錯啊！嗱，我其實咧本身有好多唔同
size 啦，唔同款都係有骨灰喺裏邊嘅。裡面有雞肉嘅骨啦，有豬扒嘅骨啦，但係其實真係得一件係有一個寵物嘅骨灰喺裏邊 ，which 就係燕子啱啱自己摸呢件，咁都幾神奇，真係冇得呃嘅。即係你當我哋本身係呢啲玩 energy 嘅人都好啦，我係攞咗出嚟俾佢睇，咁而佢零零四四真係覺得呢件係有啲獨特嘅。而呢件本身就係 artist 自己隻哥基狗嘅骨灰嚟嘅，咁都唔使講啦。哥基係一個咩脾性或者係性格係點樣？冇淨 LL 嘅哥基狗啊嘛，即係我唔熟佢嗰隻哥基狗，但係淨係知道呢一 type 嘅狗仔，都知道佢大概個性格係點樣，咁都真係我都冇乜嘢好講。我第一次見咗佢自己頭先測過晒咁多，我都話係咪佢 feel 到個整嗰個人應該係同一個，因為佢係一樣。係啊，冇錯。唔知點解我覺得呢兩個好似係出自同一人手筆嘅感覺。係啦。咁就直接照問一問係咪同一個人整㗎？咁咪到而家先開估咯。係啊，到而家先開。我都緊張。有啲係我整，有啲係另外 artist 整，咁有啲係真係骨灰，有啲真係 sample 咁樣。咁呢一件真係唯一係隻狗仔嗰個。但係都好明顯，佢真係好有心，係咪？係啊！哇！佢喊到飛起啊！下次訪問佢，因為係走得都突然嘅，亦都冇 expect 點解會咁樣嘅。咁所以佢突然間之後嗰一日就翻嚟，佢話：唉，幫佢整一粒啦。咁跟住就自己埋頭喺度整完就一鎮店之寶啦，喺度玩啦，咁樣就擺咗喺度，一路都擺咗，同埋好得意嘅。嗱，而家我亦都唔會講嗰粒入邊嘅 detail 係點樣，所以咁遠你唔會睇得好清楚。但望落去，每一個人都以為大家都一樣，都係一個宇宙啫，咁樣係咪一個宇宙咁樣？咁佢都得意在咩咧？我冇特登擺一個好顯眼嘅位置，但係有陣時有啲客咧，尤其是養寵物嘅客，可能佢哋養得多寵物添啊，有啲佢會 spot 到呢一件㗎，佢會零零細細覺得呢一件係好唔同。唔知係佢自己放嘅 energy 出去俾人啦，想人哋 pet 下佢，有人摸下佢啊，定係其他本身已經係屋企養咗好多寵物，不嬲都係中意同啲寵物傾下偈啊，好有愛心啊，所以佢零零細細自己望就望到嗰個感覺好接近。係啊，即係佢粒粒都唔會拎上手睇，但係呢粒咧係好多養寵物嘅寵主自己會拎上手，佢話呢粒好靚。唔知點講，但係有啲又好坦白啦，有啲係冇養寵物嗰啲就咁齋嚟睇，佢哋冇發覺呢個分別嘅。佢哋唔會有咩特別嘅感應嘅，但係唯獨呢一件真係有啲得意。其實真係我都覺得好特別，即係我諗係能量灌輸落去係真係有分別嘅，所以點解我成日都話好想將個 energy 擺落去，然之後好具象咁做成一件物件，仲要更加係即係靠我哋嘅手藝做一件賞心悅目嘅嘢咧。咁意義上邊咁一個宇宙已經都唔需要多講啦，係咪？係啊。咁入邊嘅星球亦都代表晒你一家人嘅愛啦。咁所以即係。成件事係好暖心喎。係啊，我覺得係好好，即係打從一開始諗嘅時候，我已經係好想做到呢一樣嘢。咁多年之後，我哋終於做到，仲做得好靚，我都老懷安慰。不過我哋就又係好 low profile，冇特登去即係講出去俾大家聽，即係冇乜點樣好，即係賣廣告啊之類咁樣。但係其實真係好值得支持嘅，我覺得。多謝。